哇，奶奶，你睇下呢度入邊啲科學家全部都攞過諾貝爾獎㗎。咦？但係全世界有咁多科學家，要點樣先可以攞到諾貝爾獎啊？我諗一定最聰明、最勁嗰啲先可以攞到㗎。所以最聰明嘅科學家就可以攞到諾貝爾獎。爹哋啊，係咪最聰明嘅科學家就可以攞到諾貝爾獎㗎？唔一定㗎，其實仲有好多偉大嘅科學家都冇攞過諾貝爾獎嘅，霍金就係其中一位啦。吓？霍金冇攞過諾貝爾獎，咁我哋快啲變身做 Dr. Petro， 同埋發揮3個月Arnold，揾答案先，變身。唉，真係可惜，霍金可以講係繼愛因斯坦之後最聰明嘅科學家之一，而佢用一生嘅時間去研究霍金輻射理論，始終都係無法贏得諾貝爾獎。係啊，真係好可惜。不過原因都係同諾貝爾獎嘅評分規則有關。諾貝爾獎規定係最偉大嘅理論，都必須要被證實先可以有資格獲得諾貝爾獎㗎。就以霍金輻射為例，一直以嚟，大家都覺得黑洞係有入冇出嘅，但係霍金就推倒咗呢個人人都覺得係理所當然嘅理論。佢通過物理學、數學、天文學等方法計算出黑洞會不斷向外發射一啲好弱嘅能量，最後會慢慢蒸發同埋消失添。就係因為呢個過程實在太微弱同埋漫長啦，以目前科技根本無法證實到呢個理論係真嘅。但係相信只要我哋繼續努力追尋，總會有一日一定可以攞到呢個宇宙留俾我哋嘅諾貝爾獎㗎。哦，原來最聰明嘅人都未必可以攞到諾貝爾獎嘅。但係對理想嘅追尋就一定唔可以放棄啦。就等我哋一齊幫霍金繼續揾答案啦。Remember to look up at the stars and not down at your feet. 嘗試去為你眼前嘅事物尋找意義，同埋諗下係咩讓宇宙存在。記住要保持好奇心，無論生命歷程係幾咁艱難，但都會有你可以做同埋成功嘅事。重點係 It matters that you don't just give up. 大家好，我是 Class 2A 班33號吳俊浩。你們知道什麼是諾貝爾獎嗎？我來告訴你吧。其實諾貝爾獎是一份特別的遺囑。在19世紀的瑞典，有一位叫做 Alfred Nobel 的人，他發明了現代炸藥，賺了很多的錢。但是後來他發現人們用炸藥來打仗，死了很多人，他非常難過，於是他設立遺囑，用全部財產設立獎項，用來獎勵對人們做出貢獻的人。這樣分為物理、化學、醫學、文學、和平獎，後來還設立了經濟學獎，獲獎者不僅得到金牌和證書，還獲得一大筆獎金。截至2025年，中國有11位獲得諾貝爾獎，他們在物理、化學、醫學、文學做出貢獻。讓我們一起為他們鼓掌吧！我的諾貝爾獎介紹到這裡啦，再見。大家好，我係 Class 1D 譚博文。你哋知唔知今年得到諾貝爾獎嘅人會有幾多獎金？講呢個答案之前，我就介紹一下諾貝爾獎係點樣嚟。諾貝爾獎係由瑞典科學家諾貝爾創立嘅。喺1866年，諾貝爾發明咗一個好犀利嘅炸藥，賺咗好多錢。佢將啲錢成為基金，獎俾啲對世界有貢獻嘅人。當中有6個獎項，得到獎項啲人
會有獎牌、獎金、證書。獎金會有900多萬澳門元。我今日分享完，多謝大家。今年諾貝爾物理學獎由3名研究量子力學嘅科學家獲得。點解今年有冇天文學領域攞獎？天文學領域，諾貝爾唔係淨係得物理、化學、醫學、文學、經濟同埋和平獎啫咩？爸爸，等我同你講下天文、物理學嘅發展。以前嘅人係用眼嚟觀察天體，直到1609年，伽利略用自己嘅望遠鏡到木星嘅衛星、太陽嘅黑子。17世紀嘅科學家牛頓出了萬有引力，呢個理論解釋咗點解行星圍住太陽轉而唔係飛走。第一次物理應用於天文學，新工具、新發現，19至20世紀有光譜學同埋無線電學，幫我哋見到太陽光，更加了解宇宙。愛因斯坦登場咯，讓科學嘅進步終於結合了天文學同埋物理學嘅天文物理學就正式出現啦。天文學呢喺1974年第一次有諾貝爾獎。我又俾老師讚啦！小朋友成個都有獎攞，我唔知大人有冇獎係頒俾佢哋嘅呢？有啊，之前睇書見到一個叫做諾貝爾獎，係專係頒俾全世界最勁嘅大人㗎。諾貝爾獎有5個領域，分別係物理、化學、醫學、文學，仲有和平獎。哇！我最想攞醫學獎啊！要點先攞到㗎？咁我同你分享，有位醫生叫做卡爾蘭德斯泰啦，佢發現咗我哋人類嘅血型。我知，爸爸話過，我哋每個人嘅血液都未必相同，分別有 A 型、B 型、O 型同埋 AB 型，但係發現咗血型又有咩用啊？超級有用㗎！如果我哋有重病或者受傷嘅時候需要輸血，一定要用相同嘅血型，唔係嘅話，我哋嘅身體就會排斥另一種血型入到嚟，就好似打交咁，會令我哋死亡。所以血型嘅發現喺醫學史上真係好偉大嘅成就，而呢位醫生就得到咗諾貝爾醫學獎。原來係咁，佢真係一個好叻嘅醫生啊！所以諾貝爾獎就係鼓勵喺唔同領域有傑出貢獻嘅人同科學家。咁我都要努力啲啊！話唔定我第時會攞諾貝爾獎㗎，唔好講咁多先啦，我要幫你抽支血啊！救命啊！你知唔知諾貝爾獎係點嚟㗎？就係炸藥發明家諾貝爾用遺產設立㗎，獎勵嗰啲對人類好大貢獻嘅人㗎。你知唔知攞諾貝爾獎嘅男仔同埋女仔嘅差別又好大㗎？我揾到資料啦，維基百科顯示，至到2024年，女性只係佔咗6.76% 㗎。我要同你講一個好特別嘅女性得獎者，佢就係瑪麗居里。佢係巴黎大學第一位女教授，首位獲得諾貝爾獎嘅女性，同埋首位諾貝爾獎獲得雙利位嘅得主。我仲知道居里一家都係科學傳奇家族啊！
1903年，居禮夫人同埋佢嘅丈夫皮耶居禮因為放射性現象嘅研究，一齊贏咗諾貝爾獎嘅物理學獎。1911年，居禮夫人因為發現氦同埋鐳兩種新嘅元素，並研究咗鐳嘅提純，所以再次獲得咗諾貝爾嘅化學獎。喺24年後，佢嘅大女都繼承咗佢母親嘅腳步，並因為發現咗人造放射性元素，就同佢嘅丈夫一齊就獲得咗諾貝爾嘅化學獎。哇，好犀利啊！居然一家創造咗一門衰到45獎嘅機械人紀錄。我哋都要探索更多嘅科學知識啊！話唔定我哋都會創造下一個傳奇故事嘅咧。知識哥，諾貝爾獎咁威，係咪由一開始已經人類最高榮譽萬丈光芒？你肯定估唔到，其實佢嘅光芒係從一場公關災難入面炸出嚟嘅。公關災難？嚟認識主角炸藥之王阿弗雷德諾貝爾富可敵國。哇，人生贏家？錯，當時所有人都叫佢做死亡商人，直到一場超級富翁。他本人見到，當然佢冇死到，但係讀到自己嘅死亡訃告同全世界對佢嘅唾棄，咁咪變咗社會性死亡咯？咁點算啊？佢做咗一個史上最瘋狂嘅決定，立遺囑，捐晒佢所有嘅財富3100萬瑞典克朗，用呢筆錢設立咗5個獎項，獎勵為人類謀福祉嘅人，物理、化學、醫學、文學，仲有和平。我明啦，佢唔想被記成死亡商人，所以創造咗一個代表生命與希望嘅獎項。冇錯，呢個因悔恨同埋救贖而生嘅獎，從1901年開始成為人類嘅最高榮譽。所以諾貝爾獎唔單止係一個榮譽，更係一個提醒，我哋無法改變過去，但可以選擇點樣定義自己嘅未來。偉大嘅人物，仲曾經拎過諾貝爾獎㗎。咁咩係諾貝爾獎啊？我知，我喺6年班嘅中文書入邊曾經睇過關於佢嘅故事。諾貝爾就係鼎鼎大名嘅炸藥之父，而諾貝爾獎就係用佢嘅錢創立嘅獎項。我知道呢個獎項係頒發俾全世界喺唔同領域有傑出嘅貢獻嘅人。獎項可分為生理學獎或醫學獎、物理學獎、化學獎、文學獎、和平獎、經濟學獎。哇！咁你最中意邊張閃卡啊？我最中意嘅閃卡就係諾貝爾和平獎嘅聖德蘭修女。德蘭修女係喺1950年創立仁愛修女會，有好多志同道合嘅女青年一齊服務最貧窮嘅人。1952年開設垂死者之家，收容垂死的人，照顧生命即將走到終點的窮人，讓他們可以有尊嚴而平靜嘅走完生。1955年開設兒童之家，照顧當地被遺棄嘅兒童，提供安全嘅環境同埋足夠嘅嘢食俾佢哋食。1979年，德蘭修女獲得咗諾貝爾和平獎。佢一生嘅付出真係改變咗好多人嘅人生同埋命運，亦都反映咗天主嘅美善。同學仔，希望我哋都可以像聖德蘭修女一樣，做一個對社會有貢獻嘅人啦。心懷大愛做善事，下次見啦，拜拜。大家好，歡迎收睇科學冷知識。今日由我袁理通同大家一齊由數字1至5係諾貝爾獎。諾貝爾獎係根據一位瑞典化學家諾貝爾嘅遺囑而設立嘅獎項，1901年首次頒發。至今有2位中國籍嘅得獎者，佢哋分別係獲得文學獎嘅莫言，同埋以及獲得生理學或醫學獎嘅屠呦呦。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屠呦呦透過中醫藥發現咗用嚟醫療瘧疾嘅青蒿素而獲獎嘅。原來諾貝爾獎一般唔會頒發已經過世嘅人，
但係曾經已經有3次例外。4. 諾貝爾獎由1901年開始舉辦，今年已經係第124年啦。5. 諾貝爾獎最初設有5個獎項，分別就係物理學獎、化學獎、生理學獎、或醫學獎、文學獎、和平獎。後來仲增加咗經濟學獎，合共6大獎項。每個獎項都係表揚於相關領域作出最重要嘅發現同埋發明嘅人。諾貝爾委員會每年9月就會發出邀請提名嘅信件。咦，即係我哋開學嗰陣時，委員會都開始咗提名嘅工作，成個評選過程持續到下一年嘅10月，諾貝爾獎嘅得主就會誕生。我今日分享到呢度，拜拜。Hello everyone, I'm Wokoyin from Class 2D. Today, I'd like to share this article about Alfred Nobel. It tells the compelling story of how his tragic experience with his invention, dynamite, ultimately led him to establish the world-renowned Nobel Prize. On October 21, 1833, Alfred Nobel was born to a family of soldiers in Stockholm, the capital of the Kingdom of Sweden. In 1867, he invented diatomaceous earth dynamite, a safer and more stable explosive, and amassed a huge fortune. He holds 355 patents in his lifetime. In 1895, shortly before his death, he drafted his will, decided to dedicate the vast majority of his wealth to a fund. The interest from this fund will be usually annually to reward those who have made the most outstanding contributions in the field of physics, chemistry, physiology or medicine, literature, economics, and peace. Dynamite ingredients. Part A. Sawdust or any other similar absorbent material soaked in nitroglycerin. Part B. Protective layer surrounding the explosive material. Part C. Detonator. Part D. Wire connected to the detonator. Bye! Huh? Huh? 我今日要講嘅故事叫做諾貝爾獎的故事。諾貝爾獎是世界上最重要獎項之一。它的創辦人叫阿弗雷德·諾貝爾，他是一位科學家，發明了炸藥，但他發現炸藥來戰爭時非常難過，所以他決定用佢嘅錢立獎，獎勵那些為偉大貢獻的人。現在諾貝爾獎會頒給5種領域的優秀人才，包括和平獎、科學獎、文學獎等等。直至2025年，共有11位華人會獲得諾貝爾獎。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嚟呢度，拜拜。科學冷知識：諾貝爾獎知多少？哥哥一睇下，我畫得咁靚公司，一定係攞諾貝爾獎啦。No， 畫畫係攞唔到諾貝爾獎嘅。點解啊？後來認受到嘅高比視為全球最負盛名嘅諾貝爾獎 Nobel Prize 只係設立了5大獎項，包括每年都會喺瑞典舉行嘅物理獎、化學獎、生物醫學獎、文學獎，仲有喺挪威舉行頒獎典禮嘅和平獎。咁諾貝爾獎係點樣嚟㗎？瑞典科學家
諾貝爾諾貝爾，一生人發明咗很多東西，總共獲得咗355項專利，其中最著名嘅就係炸藥。佢發明嘅初衷係用嚟加速工程、開山鑿路，但後來竟然俾人用來戰爭上。1888年，業界誤傳咗諾貝爾嘅死訊，報紙刊登佢嘅卜文，而且仲批評佢發明嘅炸藥係殺人嘅工具，對人類造成毀滅性嘅傷害，自己就賺咗好多錢。佢睇咗新聞後好痛心，於是立下遺囑，死後要捐出自己所有遺產成立基金，並且設立了5大獎項，利用基金產生嘅利息作為獎金，用來鼓勵前一年在呢5大領域中對人類有最大貢獻和利益嘅人。呢個就係諾貝爾獎 Nobel Prize 嘅由來啦。根據諾貝爾嘅遺囑，在頒獎時唔考慮國籍和年齡，而係將獎項頒發俾最有價值嘅人。最年輕諾貝爾獎得主麥拉納，佢喺2014年27歲嘅年紀獲得諾貝爾和平獎，而最年長諾貝爾獎得主 John 喺2019年獲得諾貝爾化學獎時已經97歲啦。所以只要你做出對人類重大嘅貢獻，都有機會攞諾貝爾獎㗎。俾心機畫畫攞諾貝爾獎先。都話畫畫攞唔到諾貝爾獎㗎啦。我係卡超 B 班17號希特，拜拜。阿咩，你聽過諾貝爾獎未啊？我聽講係全世界最勁嘅獎喎。當然聽過，呢個獎係獎勵對世界有偉大貢獻嘅人，係一個發明炸藥嘅人叫做諾貝爾 Nobel Prize 設立嘅。佢其實係一個瑞典嘅發明家，從小就對科學超有興趣。你知唔知點解佢要發明炸藥呢？係因為當時開礦修路都需要炸開嗰啲岩石。但係之前嗰啲爆炸物好唔穩定，諾貝爾發明嘅炸藥就係想呢啲工程變得更安全。但係後來俾人用在戰爭上面，就係因為咁而死咗好多人。我喺圖書館入邊睇過一本書，話諾貝爾見到自己發明嘅炸藥咧，造成咗咁大嘅傷害，心入邊好傷心。所以佢死咗之後咧，大部分嘅財產都嚟設立咗諾貝爾獎。就係想攞嚟獎勵優秀嘅發明家嚟彌補炸藥帶嚟嘅傷害。冇錯冇錯，我喺學校睇過一本書，話諾貝爾有5種獎，有物理、化學，仲有醫學獎，仲有和平獎。可能就係因為佢深切咁體會到和平嘅重要。另外仲有文學獎，獎勵寫出非常好嘅小說作家。哇，原來有咁多種獎㗎，即係呢個獎唔係只係頒俾聰明嘅人，仲係要對人類有貢獻有幫助，係咪？係啊，就好似超級英雄咁，用知識令到世界變得更美好。所以咧，科學發明就好似一把雙刃劍，關鍵係我哋點樣去使用佢。諾貝爾嘅故事同我哋講，科學家唔單止要聰明，仲要有良心同埋責任感。係喎，講到諾貝爾獎，我哋澳門有冇出現過得獎者啊？俾我諗下，澳門好似仲未出現過諾貝爾得獎者。不過我哋鄰近嘅香港就有好幾位，好似高錕教授發明咗光纖，攞咗物理獎。而家我哋有得上網打擊網速咁快，都要多謝佢啊！老師話澳門地方細，人口又唔係好多，而且諾貝爾獎通常要花好多年嘅研究先可以攞到。不過話唔定將來就會有呢。冇錯，話唔定我哋以後都會出一個諾貝爾得獎者呢。過咗幾十年就會聽到有澳門嘅科學家得獎噶啦。
咁我哋要更努力學習先得。走啦，我哋一齊去科學館啦。細佬，你知唔知乜嘢係諾貝爾獎啊？係咪考試100分嘅獎啊？梗係唔係啦，係一個叫做阿爾弗雷德諾貝爾設立嘅。佢發明緊啲咩啊？佢發明咗炸藥，不過後嚟好後悔，所以用佢啲錢嚟獎勵對世界有貢獻嘅人。嗰啲獎發俾啲人嘅？有6個，第一個係物理獎，係頒俾發現大自然秘密嘅人，比如發現咗蘋果點解會跌落嚟。我知道係牛頓，佢發現咗地心吸力。第二個係化學獎，係將嘢變嚟變去，將發明新物質嘅科學家。係咪好似將麵粉變成蛋糕啊？差唔多意思啦。第三個係醫學獎，獎勵對抗新疾病、發明新藥嘅醫生。呢個最偉大。第四個係文學獎，獎勵寫出最精彩、最感人嘅故事作家。我知道，好似寫《西遊記》。有一個最特別嘅係和平獎。和平獎我知道，為世界消除戰爭嘅偉人。係啊，你好聰明啊！仲有一個係經濟學獎。總共就係呢6個獎。原來係咁，諾貝爾獎就係俾世界有貢獻嘅英雄勳章。